嘿，歡迎大家收睇 Funny Boy Clubs。今日我同MGK 玩呢個 Minecraft。有人哋個 Sir 玩咩啊？躲貓貓。躲貓貓。好，開始啦。因為其實我哋嘗試過喺自己嘅 Sir 度整嘅，點知係失敗咗嘅。係啦，係唔得嘅。唉，好啦。所以我哋決定咗，你他媽的，我哋入人哋嘅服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幫點等啦。其實咩嚟講？應該去買嗰塊鐵牌喎。喺邊度買啊？喺嗰個即係咩？啊，見到啦。個咩索有嘢俾你揀。我想遲啲買嚿綠寶石翻嚟玩下。個綠寶石有咩用啊？唔知喎，我就係遲啲諗住買嚟玩下。What the？ 150蚊都唔夠。150蚊都唔夠啊！我哋玩第二個場。有咁窮啊你？窮開吹啊！窮的是福。啊，唔知揀咩？今次我做竹定做？唔好用啦，太冇品啦。唔用。叫下人先。有得揀唔揀最大個極咯。咁你揀啦。好啦，咁我揀做匿埋嗰個。哇！我想同你哋兩個玩嘅啫喎，點解要叫多啲人入嚟嘅？多人啲好玩啲啊！你他媽哋都死定啦！你做乜滴濕我個雪糕啊？你3條友啦。咦，4條友啦3條啫嘛，仲有10秒開波。係開波啦！仆街，等下要重開箱喎。唔係啊嘛。係啊，等間我哋可能要乜嘢？好，開始。我真係做呢個，爽！我真係做足喎，爽啊！好吧，我已經匿好啦。我見到你喎，你企咗喺窗口望緊人。係啊，你可唔可以提示下佢喺邊啊？我都唔知佢喺邊啊，咁到我睇唔到佢名啊，好似有冇人喺度咧？其實我睇到你名，我見你奔跑緊，嚟緊啲蘑菇堆嗰邊。裏邊佢好似係咩靈魂沙，佢好似係。唔撚係啊！係啊，昆你有肉食咩？好啦，係好耐冇見，都殺咗佢未？啊，你撈死咗。我仲喺度喎，你望下蘑菇上面。會咁神？咁嘅咩？做人可以咁嘅咩？嘿，我要向積極進取。積極進取啊！好久不見。點解見到我嘅？玩第3個場啦，我未玩過。點解你會咁對我啊？今次就假設呢？唉，即係我一定要做㗎啦。你啲計人入嚟㗎，你叫人入嚟咪得咯。好啦。有嚟啦！4條友。5人，得啦。你150蚊都唔夠啊！真係。我真係150蚊都唔夠。你睇下佢話1.50就即係你有150蚊嘅。唉。哇！佢個
skin。嗰隻叫咩？呢隻叫咩？呢隻嘢？唔係，我哋就叫 Steven 啫，咁佢嗰隻叫咩？叫 Him 啊，係 Him。着咗裝嘅 Him 咯，呢隻係唔知點解佢整嘅 skin 好幾靚。可能上網見咗 skin 幾靚咯，有個 Steven 個口擘到超大，開場。Let's go！啊，爽到呢喎！啊，幾好啊！你扮咩？我扮書櫃，我匿上邊啊！喂，你喺邊啊？我喺長城咯。我扮用腦啊，小腦寶。用腦先多位匿咯。有咩？有嘅，大把啦。我係喎，真係大把喎，唔係講嘅呃笑。好啦，我諗住玩遊擊喎呢場。信你。有把木劍我玩遊擊。佢得咗。嗱，佢哋出嚟啦，佢哋。你 TNT 一定殺到人嘅我。應該就殺我唔到。你見唔見到喺邊啊？我見到啊，而家匿埋咗。哇！小老寶見到個玻璃通街走。啦，仲而家有2個獵人。喂，我喺度啊！一個獵人。哇！有個人喺我面前走過啫喎。哇！好啦，我開始捉人啦。你係咪扮個玻璃啊？我唔係，我扮書櫃啊，跟住我匿喺出邊係咁鏟條友。犯賤。好啦，咁我就係捉人啦，我有10秒出嚟啊！好啦，我應該估到我個樂仔匿咗邊啊！咁我好驚喎！有條友喺我面前走過咗。咁好啊！哇！係個卡嘢啊！追埋落去先，又唔可以咁唔公平嘅話呢邊。喂，等！我做飯。咁有2個人咧，2個人一係做花瓶，一係做工具箱㗎。隻玻璃啊，我記得啦，有時候做玻璃嘅。少。仲有一條友。嗱，呢個大義滅親。呢啲真係犯賤，都唔知係咪作弊。我點作弊啊？你咁搞笑嘅。哇！我揾到條。喂，咩事？啊，嚇死人！條玻璃啊，中街走啊！條玻璃中間走。玻璃唔係一嚿。我試下買到而家撳到錢。好啦，我撳夠錢。好。按個人牌按一下得㗎。唔夠錢。好啦，咁我哋入第4我準備得10蚊嘅。點知啊？10蚊咪即係100蚊咯。好。玩第5個啦，第4個啱啱玩過。咁啊，第2個啦。第一個最刺激個迷宮冇位匿。真係唔知點玩。今次我做捉人，我今次我決定揀我繼續做呢嘢。彈唔到字添。你哋係咪入5啊？你哋？係啊。做咩我見唔到你哋嘅？我喺你面前，我見你喐下咁。你企喺度，我見到你㗎。你而家企喺嗰咩 lift 面前咯 ，lift 嗰塊牌面前咯。而家企喺右啲角度睇，而家喺度跳下跳下。完全見唔到人嘅喎。我見到你喎。你見到我咩？等陣，我重入啦。我見唔到其他人咯，見到你咯。喂，碌柒！
講粗口。唔好意思，得咗，見到你好多人，唉，好多人。哎呀，我見到啦。好啦，我決定揀做呢個。又係你啊，達叔。哇！誒，我扮南瓜。扮草喎。嚇，你喺邊啊？我而家喺商城嗰邊走跳下咯，繼續玩遊機咯。唔知開波會唔會即刻俾人見到咧？其實啲人喺邊度出嚟咧？我覺得好奇怪啦。你扮白色嘅草啊？嚇！你俾人殺咗啊？唔係我。隔離條友？係。你扮咩啊？我扮南瓜，唔係嗰啲西瓜，冇人捉我。第一條好似係報仇嘅，快走咧！係喎。碌出！死啦！唉，總之唔喐啦，你叫我喐啫。唔係咯，我覺得嗰條友見到你嗰邊咁，佢一定會做乜嘢？講你喺邊咧？我過嚟揾下你。其實我未死嘅。我唔信，我睇住你俾人谷爆咗，開始手神，匿埋者添喎，陰公。你真係當我眼殘嘅。好，你同我講，你喺個地圖邊一忽？我閹出咗你。右上角。你扮草啊？係啲咩綠草啊，即係餵馬啲草啊，即係啲稻草啊，用種子種嗰啲啊。我知邊啲。係。阿頂，咁都見到你。自己唔知點解突然間會喐一下喎，唔知點解。定係你揀中我咧？係我斬中咗你。啊！笑咗。玩 TNT1 好唔好啊？玩 TNT1 咯。入衰咯 ，TNT1。好似入咗2啊。入咗1咯。我唔知我1定2。咁即係要我出去啦。咁我都離開先。我入咗去啦。入2啊，諗住。入1啦，2啦，定躲貓貓啊1啦，係。哇！咩嚟？開波？喂！一開波就。開波而家都仲有30秒啊！哇！咩事？但知我跌咗啫嘛。我已經掌握到點玩啦。仲有20秒先開始，而家未開始啊！你講嘢仲係啊，仲未開始啊！咁我做咩？係咁。我而家都喺上面跳下跳下。係咁跌嚟跌去嘅喂。驚你係咁跳啊！跟住開始嗰時咧，你行過嘅每一個位都會變成個窿嘅。煩啊！你而家開始啦！好啦，而家行過嘅每一個位都變成窿。你見唔見上面出咗好多窿啊？哇！夠浸啊！你邊啊？又落多層啦你？我未啊，我仲喺度魯賓緊。睇下同你隻抽啦！我飛落去。我喺度魯賓上漂咩嘅啊？嗰啲叫。漂流期啊！漂流期。我整落去。小心啊！唔好追住我啊！你冇啊！嗱，邊個跌到最尾層就輸㗎？呢個遊戲係。我知。我記得啲機嘢㗎好似，我頂我。哇！喂！我跌咗落去，因為爽。我未跌落去啊！我見到你冇嘢。我都見住你跌咗落嚟啊！做咩啫？隻偷！嗱，你啊唔好咁衝動住，你俾我跑下先，你死咗落去。咩啊？你見唔到啊？你後隔離咩？左邊。哇！走啊！俾風啊！得我同你玩啫咩？
你仲喺我後面啊？哇！乜咁玩啊？咩啊？咁喂，幾時先清除㗎？差唔多成個地下穿窿咁滯喎。啊！佢唔會清除啊，直到咧佢係跌咗落地底為輸啊！你跌落去未？我未啊，我仲喺你隔離啊，同你奔跑緊一齊。唉，Big Boy Cup 跌咗落去啊！冇啊，邊有啫？我仲喺上面喎。你落嚟未啊？未啊，梗係未啊，邊有可能落嚟啊？要等你輸頂。爽！跌咗落去啊！未啊，而家係你嗰層啊，而家。哦，我呢隻周要捉。我唔驚你啊！喂都得個樣嘅原來。咩機咋？跌咗落嚟啊！冇啊，邊有啫？咁到而家到我奸咗你喎。我唔驚你噶，我買咗人壽。你仲未跌落去嘅，咁威水而家警察。今次我咁威水，仲未跌落去。開拖，開拖，吹啤啊！跌咗落去啊，傻仔！咩啊？我喺上邊，你做咩傻仔啫？同你同一層啊，傻仔！咩啊？會傻仔！唔約你啫？喂！搞掂未傻啊？仔！瞓㗎啦。傻仔！傻仔！傻仔！死傻仔！死傻仔！死傻仔！你傻仔！輸咗未啊？夠鐘啦，落咗啦。差啲跌咗。喂 no don't come here！哇！人壽保險，人壽跌咗落嚟。珠穆朗瑪峰，珠穆朗瑪峰。咩珠穆朗瑪峰啊？我哋霆鋒添嘛陰公。喂，冇事。哇，唔會咁嘅慢慢行。玩跑酷船。我得唉，哇！我咪輸咗啊嘛。我頂，咩卡頓到啦？冇死！輸咗未啊？未輸啊，仲一齊啊！係。我呢度出嚟嘅，一齊就係水啦！今場決勝負啦！拜拜，贏咗。唉，廢啊！冇錢賺嘅做咩？玩呢啲先有錢賺嘅。我買咗個選擇牌喎，玩多場啦，吸片啊！玩一場啦，玩第二個啦。好，我玩第二個。我揀職人嘅。咁我揀呢買。輸爛啦，落仔咁快嘅。你係我啊？唔係，你話我係你啊？你係我啊？我啲神匿埋喎，你小心啊！超好彩！我神匿埋㗎噃。仆街啊！做咩啊？冇嘢。輸硬啊你，死垃圾！我做匿埋喎。點解咁嘅？點解咁嘅？藍色係捉啊，定係要匿埋啊？藍色係捉㗎。好嘢，我係揀咗藍色嘅。
傻仔。你扮咩咧？你出嚟啦，俾啲走啊！做咩啫？做咩啫？做咩啫？你做邊？我唔知啊。定咗格未啊？未定啊，周街走緊。哦。哇！你扮火扒？真係頂啊！真係頂啊！真係頂啊！頂啊！成啊！喂頂！咁啊？唔係我衰在拍片拎緊機，你死咗啊！係咪啊？人呢？人呢？人梗係唔見咗啦，邊會仲喺度俾你捉啦？你都撒岸嘅。人都是勇敢生說好的人呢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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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人說好的人呢人咪喺澳門咯。 ？Mr. 寶呢？哎呀，我頹廢啦！唉。你捉我冇到啊！你捉我冇到啊！啊！你竟然扮咗碌火柴，我知你喺邊嘅。今日哎呀，你真係難啊！同你玩梗唔會角咁企喺度啦。講嘢。呢啲你記得啦嚇，我真係鬼講嚇。喺邊啊？喺邊啊？尋找唔到添，尋找不到啊！揾唔到你啊！多出來的水還是清水？嗨！哇！咋麼？唉，今日玩咗咁多，係就完啦。唔玩啦，我想仲玩咯。係啦，各位，拜。